屋企人有嗌霎嘅，咁就係去到就可能2021年左右啦。咁啱有個社工就又轉即係話幫我揾咗宿舍啦，咁就咁啱又係喺呢度，咁就又翻返嚟呢度住咁樣。可以話係即係喺度同佢哋一齊喺度生活咧，係你係會可以見到佢哋即係喺生活上嘅好多方面啊，即係可能譬如話工作上面啊、學業上面啊，即係你可以見到佢哋有一啲唔同嘅諗法啊咁樣啦，可以同呢啲咁嘅人去溝通啊交流咧，其實係即係都係幫到自己去即係對於自己嘅前景有少少諗法咁樣。就因為即係疫情關係啦，咁本身我有一份兼職嘅，咁但係即係疫情關係啦，咁嗰度就係又閂咗門，咁就係即係因為呢度嘅生活費啊，即係租金啊都要自己負擔啦，咁就即係嗰個時間就有少少困難啦。因為其實我本身咧就一路都有即係自學緊一啲設計啊、畫畫相關咁嘅嘢啦。咁我發現即係可能即係比起自己學，咁係一個即係充滿住即係同樣都係向住呢個方向前進嘅人嘅一個環境，就喺嗰個地方學習嘅話，咁可能就係會比自己一個人單打獨鬥會更加有用咯。咁即係所以就決定咗即係翻去即係揀翻一個設計嘅科嘅即係一個 course 去讀咁樣。目前打算其實最終嚟講都係會即係搏翻上去即係啲 degree 嘅都係設計相關嘅嘢啦，即係可能喺媒體啊或又好即係或者設計啊或者係即係可能藝術啊方面嘅一啲 degree 嘅課程咯。燃亮生命，請捐款支持播道兒童之家。